個地方咧咁多人去玩嘅喎。誒，唔知道今次呢個神秘禮品會唔會就係來回澳洲機票3日5夜咧？唔知啊，不過我好開心就係又贏你一仗。咁出英文題擺到明係我強項啦。你強項？好啦，神秘人不如咁啦，開估一下睇下今日嘅神秘禮品係咩好嗎？好。誒，你贏咗喎。等我嚟啦。好。噔噔噔。爺爺，我估下先，一杯 honey 係咪蜜糖啊？我飲一啖先啦。好。咩㗎？香片茶。係咪啊？冇錯，呢一杯係茶。咁神秘人點解咧要安排一杯香片茶俾阿 Angel 姐姐飲咧？因為茶可以提神同埋消滯，因為 Angel 姐姐頭先食完下午茶，所以我俾佢消滯嘅。哦，多謝你啊！原來我哋一舉一動神秘人都知道㗎。係啊，魚子醬佢成日望住你，聽我大叉搭錯。我梗係冇啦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希望下一次咧會有小朋友咧同我哋參與呢個遊戲啦。好，今日通識遊戲王咧就玩完啦。冠軍得主就係學我出嚟 Angel 姐姐。多謝咁多位嘅支持，多謝好努力咁讀書嘅小朋友，你哋都要勤力啲讀書，咁就得㗎啦。OK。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玩過啦。記住打電話嚟啊！衍生出星茶特約，